大家好啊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，原來我哋呢啲嘅肌肉流失嘅話咧，咁原來我哋骨盆底裏邊呢個三角形裏邊啊，咁嗰啲肌肉咧，亦都會流失嘅喎。咁問題就係咩咧？就係容易滲尿啦，打乞嗤啊、咳啊、行快啲啊、攞重嘢或者追巴士啊，都會飆尿嘅噃。咁再嚴重少少咧，就會夜晚屙尿啦、屙夜尿啦，可能1次、2次、3次、4次啊咁樣，咁以至到個睡眠質素都唔好，個心情都唔好啦。咁原來再嚴重啲嘅咧，就會去便便嘅時候咧，冇辦法控制到啊，就會賴啦嚇。我講一個個案咧，就係我有個學生喺疫情期間嘅時候，大家都要停課停學啦嚇。停工啊咁樣，所以我哋都會好乖乖咁樣停咗嚇，冇上堂嘅。咁嗰個學生疫情之後冇翻嚟喎，但其實我同佢好熟。咁原來後尾我了解咗之後呢，即係我有一次我同佢通電話，我點解你唔去玩啊？即係佢冇翻嚟上堂唔緊要，我話你去玩下啊嘛，你唔好唔去。咁原來我了解咗之後呢，咁原來佢話佢好尷尬，咁因為呢，佢成日都會賴嘅。佢話喺屋企都好啦，去廁所除褲除唔切，咁佢就賴到成褲都係嘅，好唔開心。咁所以佢度度都唔敢去啦咁樣。咁佢亦都係約咗去照大腸啊咁嘅。咁我一諗，咁我嗱唔緊要，你照大腸嗰度有幾個月後嘅事啦。咁而家你就好擔心啦。咁我話唔緊要嘅，你不如你試翻去做翻呢一個動作，唔得冇損失啊嘛。你做運動嗰啲唔得冇損失嚇。又唔使俾錢，又唔需要付出任何嘢。咁我問佢有冇做啦？佢冇喎，我嚟翻學先做嘅啫喎，我喺屋企唔做。我唔係啊，你而家要做。跟住我同佢喺電話一路講嘅時候呢，我叫佢即刻做，即刻教翻佢。做完之後，我話你得唔得？有冇呢種感覺？有啦。然之後呢，我話你每日做2次，你睇下1個月之後有冇改善。如果有嘅話，你繼續做，即係做啱咗啦咁。咁如是者咧，隔咗2、3個禮拜到啦，咁我就有一次見到佢，我就問佢啦：點啊？你而家有冇改善啊？佢好開心咁話俾我聽。佢話你嗰日教咗我做之後咧，我嗰晚冇屙夜尿啦咁。我話咁好咁樣。咁跟住我話咁你便便嗰啲有冇改善啊？冇啦，第2日之後就冇再賴啦，好好啊咁樣。咁跟住之後咧，佢同屋企人講翻啦，屋企人好開心喎，亦都開頭咧好戥佢擔心噶嘛。咁就話係咯，估唔到嗰度都要做運動噶喎。嗰度嘅意思係乜嘢咧？就係呢個骨盆底裏邊嘅括約肌啦。個括約肌咧，我哋做任何運動都好啦，係喐唔到佢嘅喎。呢個位裏邊，呢個三角形裏邊喐唔到佢嘅喎。但係佢嘅肌肉咧，會隨住我哋嘅年紀自然流失。包括生完 BB 之後咧，佢突然之間會流失得好緊要，嗰啲肌肉會鬆弛得好緊要嘅。咁我哋需要去有一啲嘅動作係特定咁樣去做，去練佢。咁而呢啲動作咧亦都好簡單嘅啫。嗱，我哋先預備一張凳啦。如果喺屋企，其實我哋喺戶外都可以嘅。我哋可以掂住埲牆啊，扶住啲欄杆啊，輕輕掂住佢咁就得㗎啦。點解要咁樣做呢？因為咧，我哋要將呢一個下垂咗嘅肌肉去反地心吸力，去拉佢上嚟，咁去鍛鍊，咁佢就會事半功倍啦。我哋個腳微微八字打開，腰背挺直，但係全身放鬆晒，膝頭哥放鬆少少，但係唔係曲落去喎嚇，只係放鬆少少，俾個人個重心可以喺個腳踭，但係全身放鬆晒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掂住一張凳啦。咁然之後個力集中喺肛門同埋尿道嘅肌肉，收實夾實咗佢。好似而家要去廁所啦，好急好急，唔想佢賴，唔想佢飆出嚟喎，夾實佢。夾實佢之後咧，未夠好啦，我哋要閂咗隻門去夾實佢。跟住咧，去用力咁樣去拉上嚟，拉到上嚟嗰個膀胱都有感覺頂住嘅。然之後係慢慢咁樣放鬆佢，又再慢慢收實
用力拉上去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自然呼吸，慢慢放鬆。嗱，一路做嘅時候咧，感覺一下，我哋當收實用力拉上去嘅時候，我哋只係裏邊嘅肌肉收實拉上嚟，真係一路上嚟，只係咁樣。我哋個肚冇用到力，心口冇用到力，pat pat 亦都冇收實嘅，咁樣先啱嘅喎。如果我哋收實咗個 pat pat，縮入住個肚，個心口用咗力，咁樣，咁原來咧你呢組嘅肌肉咧，佢就冇辦法收實拉上嚟，係一個障礙嘅喎。所以咧，我哋做嘅時候咧，係慢慢夾實收實佢。嗱，收實佢只有喺門口閂咗隻門啫喎，唔夠好。咁我哋用力將嗰個門拉佢上嚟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好有感覺。將肛門同埋尿道係拉佢上嚟嘅，好慢慢放鬆。如果大家咧有去過一啲嘅樂園啊嚇，夾公仔啦嚇，咁咧嗰個夾公仔咧就好等於嗰個爪啊，好等於我哋呢個括約肌啦。咁咧去抓住佢，抓住嗰個公仔，咁然之後咧夾實啲，唔好俾佢跌，拉上嚟係一模一樣嚇，有呢個感覺。好，我哋繼續做，我哋做咧都係做12個嘅啫。咁但係每一下做嘅時候咧，都要認真感覺呢組肌肉係慢慢收實之後，用力拉上嚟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自然呼吸嘅，慢慢放鬆。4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慢慢放鬆。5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慢慢放鬆。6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慢慢放鬆。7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慢慢放鬆。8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自然呼吸，唔好閉氣，慢慢放鬆。9，收實啲，拉上啲，慢慢放鬆。嚟多3次，慢慢收實，夾實啲，用力向你個身體拉上去，將你個肛門同埋尿道嘅肌肉向身體向上拉。記住我哋要反地心吸力嗰種感覺，慢慢放鬆。再嚟，慢慢收實，用力拉上嚟，慢慢放鬆。嚟多次，慢慢收實，用力拉上嚟，慢慢放鬆晒。好，企好。嗱，做完之後咧，我哋要鬆一鬆佢，就係個盤骨唔喐，我哋只係個膊頭扭去後邊，盡量延胸，扭後啲，扭後啲，鬆下啲手指，係鬆腳。嗱，咁樣呢個咧就做完㗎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我哋嘅膀胱喺呢度，咁我哋要練嘅咧就係呢個三角形嘅位。咁我哋做嘅時候咧，就只要將肛門同埋尿道嘅肌肉夾實佢，好似而家好似好急咁樣啦，急到咧喺廁所門口等緊，又唔想去賴喎，所以夾實啲，收實啲，夾實啲之後，我哋只係練到呢一個門口嘅肌肉嘅啫。咁但係再深層啲上去呢一個位咧，仲未練到喎。咁故此咧，將呢個肛門同埋尿道嘅肌肉向上，盡量縮上去，拉上啲，咁令到呢一個氣化咗嘅膀胱都有感覺嘅。咁氣化咗個膀胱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已經係40-50歲啦。咁通常個膀胱用咗幾十年㗎啦，係咪？咁佢就有少少鬆弛喎，叫做氣化啦。咁原來當你練咗佢之後咧，嗰個膀胱嘅儲尿功能咧就會好好多啦。咁就唔會話我哋好急尿啦，但係去廁所屙少少嘅啫，感覺係屙唔得乾淨嘅，但係咧好快又再去屙喎。咁呢一個咧就氣化咗個膀胱。咁加上如果呢啲嘅括約肌又鬆弛咗，周圍嘅肌肉鬆弛咗，又唔去鍛鍊嘅話咧，咁個問題越嚟越大啦。滲尿啊、賴尿啊，或者係一晚去幾次屙夜尿啊，
甚至乎會賴屎嘅嚇，因為你嗰啲肌肉鬆弛咗啊嘛，即係肛門啊嚇鬆弛咗，連好急嗰種感覺都冇啦，但係感覺到少少急，佢就已經賴咗出嚟啦，就係因為呢啲肌肉勒唔緊啦。咁故此做啱咗佢之後咧，其實做1次2次都已經可以改善到嗰個問題㗎啦。最緊要有個正確姿勢咯。嗱，不過咧做之前咧要清空咗先，意思即係話咧去咗廁所先，去完廁所先至開始鍛鍊。咁我哋每一日做1次已經唔錯啦。但係如果個問題好嚴重嘅話咧，咁可以一日做2次或者3次，每次都係做12個。咁而每做一個，你要感覺到夾實呢個位，用多啲力，將呢組肌肉係縮上去，令到個膀胱都頂住嘅。下次見，拜拜。